有人覺得養生係花錢，但係我覺得養生其實係俾自己續肺續命。有人又話啦，如果養生有用嘅話，使乜去醫院啊？咁我又問你啦，你有冇車呢？你要唔要俾部車去保養呢？咁我哋將保養車嘅錢慳落嚟，等部車壞咗之後再送去維修，咁咪好咯？肯定唔得啦！你唔保養佢啊，佢咪壞得快啲咯。嗱，一部車幾廿萬，我哋都知道定期要去保養，但係我哋身體啊係無價嘅，你覺得唔重要咩？我哋部車仲高貴過我哋做人，就好似車要加油，房咧要保養，都係一個道理。你嘅身體啊，如果一直咁喺度透支，最後捱壞嘅始終都係你自己。有幾多個人願意俾自己部車去做保養，卻對自己嘅身體已經攰到死下啦，仲要勸自己，再撐多一陣啦。你醒下啦，你唔愛錫自己嘅身體啊，身體唔會俾你好面色嘅。今日咧就少瞓1個鐘，聽日咧又少喐10分鐘，咁樣日積日累咧，好快就變到自己精神差啦，周身都唔舒服。你唔好等到撳3層樓啊，已經氣喘喘嘅時候啊，先知道自己嘅身體係需要投資嘅。嗰個時候啊，已經太遲啦。你都唔使羨慕身邊精神好嘅同年人，人哋可能正在靜靜雞咁樣養生調理啦。抖音。